呢邊咧就係有嘅，二樓呢度咧會頂頭嘅，大概係米二咁樣啦。呢度就係樓梯下低啲儲物位啦。咁呢邊咧對出去咧就係客廳嘅位置啦。嗱，入門嘅右邊呢度咧可以擺雪櫃嘅，閣樓咧都係大概米二米三個高度咁樣啦。佢係可以做到通燃氣帶露台噶。嗱，呢度可以望到二樓嘅位置啦。你唔間咧，呢度咧採光就更加足啲啦。嗱，呢個客廁空間非常充足啦。佢係對出去客廳嘅位置，中空嘅位置啦。Hello， 我係家阿 wing 啊，今日帶大家睇中山嘅價錢買深圳嘅樓。我以前諗都唔敢諗啊，總價40萬可以喺深圳買樓，而且係一手現樓，複式大裝修啊，仲要係深圳大前海嘅樓啦。大家都知啦，深圳向西發展，前海係深圳最有潛力嘅地方啊。會展、海洋同埋空港三大產業帶動成個區嘅升值啊！咁我哋屋苑隔籬咧就係深圳最大嘅科技園啦，叫新橋智創城㗎。佢個定位咧係同南山科技園一樣，但係體量咧比嗰邊大咗3倍㗎。咁將來咧會引進30萬嘅高科技人才喺附近返工㗎，會帶來非常龐大嘅租務市場啦。旁邊就係深圳激光谷科技園。對面就係芙蓉區嘅舊改項目，到時都係以商業同埋寫字樓為主啦。咁屋苑咧係位於寶安沙井、京港澳高速同埋新玉大道嘅交匯處嘅，揸車2分鐘可以上京港澳高速，30分鐘可以返到南山同埋深圳灣口岸嘅。咁而家我哋屋苑咧距離地鐵站11號線沙井站有啲距離，大概係4公里度，可以喺樓下搭巴士7個站就到啦。規劃緊一條18號地鐵線，距離我哋屋苑800米，步行可以去到嘅，到時會更加方便啦。咁睇翻我哋屋苑，今日睇呢個係一個大型嘅綜合體，樓下有2.5萬平方嘅商場，有生果鋪啊、超市啊、早餐鋪、餐飲店、麥當勞啊、社康中心呢啲都齊嘅，或者搭車10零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海岸城啦，同埋三毛會員店。成個屋苑一共有5座樓，右邊呢3座已經賣晒噶啦，而家賣緊呢2座，1座同埋2A 座嘅。佢係3.6米層高嘅商務公寓，民水民電通燃氣帶露台噶，可以積分讀書，亦都可以落戶口噶。咁而家賣緊嘅積咧就係20方、30方同埋40方，單價2萬，總價40萬就可以買到深圳大前海嘅樓啦，而且仲可以上會啊！首期18萬，月供2200就可以攞低佢啦，而且係全部都係現樓帶埋裝修噶。呢一座咧係4.5米層高嘅商辦公寓啦。咁2樓都企得直人噶，非常實用啊！呢個係民電雙水，而家賣緊咧全部係端頭位，70平方嘅3房2廳2廁或者係4房2廳2廁啊。每間房咧都係有窗噶，因為佢全部都係端頭位啦，通風採光唔錯噶。而且每間房都可以擺個雙人床做衣櫃噶，非常實用噶。總價130萬就可以買到深圳前海嘅4房啦。單價18000幾咋，咁我哋咧喺呢度上去就係空中花園啦，有1.2萬平方米噶。呢度總層高係24層高，4 lift 32伙，物業費係5蚊2啊。睇返公共空間啦，都唔錯嘅。我哋先由細睇到大啦，先嚟睇呢個20平方嘅開放式啦。呢個係3.6米層高嘅商務公寓，民水民電通燃氣帶露台嘅。嗱，入嚟呢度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啦。大家而家見到呢啲膠標係家私家電冇嘅，咁廚房啊同埋洗手間都會整好噶。嗱，呢一邊咧就係有嘅，你洗衣機啊同埋呢邊嘅櫃咧就冇噶啦。咁對落咧係廁所位置，
呢度做咗玻璃趟門啦。嗱，跟住就係坐廁同埋企缸位。呢個空間咧就有啲細嘅，不過呢個積數都唔大，先20方都夠用嘅。一兩個人住嘅話，咁佢入邊係冇洗手盆嘅，洗手盆要同呢個開放式廚房 share 嘅。到時嗰啲牙膏、牙刷、洗面奶可以擺喺度啦。到時呢邊可以擺個電磁爐咁樣咯。呢度預留咗一個洗衣機嘅位置，跟住佢呢度咧係做咗一個辦公台，有啲嘥位嘅。咁上高仍然都可以做啲吊櫃啦。咁辦公台可以做一半啦。咁呢一半咧可以擺雪櫃啦。咁個雪櫃就唔使話擺喺個廳呢度啦。呢個廳嘅闊度大概係2.5米咁樣啦。到時下低呢啲咧係冇嘅，係平鋪過去嘅呢個木地板。到時直接可以擺個米半床或者擺一個梳化床喺個廳度，就唔使擒上2樓瞓覺啦。咁夜晚屙夜尿都方便啲啦啊！到時梳化床嘅話唔用嗰陣時就可以接埋，瞓嗰陣時就打開啊，擺梳化茶几咁樣比較實用啲啦。嗱，呢個客廳就係中空嘅3.6米啦。我哋先出去露台睇下，露台唔係好大，但係都勝在有啦，大概係40公分到啦。咁露台出邊咧？呢度咧就可以裝一個燃氣熱水爐啦，預留好啲管道喺度啦。洗衣機亦都可以擺出邊嘅，亦都有來去水位，不過呢個闊度唔係好闊啊。而家呢個係東北向，呢個積咧係有西南向同東北向揀嘅。嗱，下低係一啲產業園啦，無遮擋，都幾開揚下嘅。呢邊仲可以望到啲山景咁樣啦。好啦，我哋睇翻內籠空間。嗱，呢個客廳咧就係中空3.6米嘅。到時咧會間好俾大家啊，1樓大概係2.2米嘅高度啦。咁2樓呢度咧會頂頭嘅，大概係1.2米咁樣啦。而家擺咗一個1.8米乘2米嘅床褥，做咗啲衣櫃咁樣嘅。呢邊仲擺咗一個床頭櫃，有啲 mini 噶。你話呢一個咧就你話1、2個人住咧就會都會有啲壓迫咯，因為有啲細嘅，但係勝在價錢平啊，20平方。總價40萬，仲可以上會喎。嗱，呢個首期咧俾4.5成就 OK 啦，18萬，貸款10年，每個月供都係2200啫。呢一套咧租金係可以租到1500嘅，咁租金回報咧係達到4.5厘嘅，單價2萬蚊一方啊。OK，我哋睇大啲嘅單位，30平方嗰個。好啦，而家睇呢個係30平方，做咗2房嘅，入嚟呢度咧都係3.6米層高嘅中空啊。文水文電通燃氣大露台嘅，OK，入門嘅左邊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廚房啦。呢邊咧係鞋櫃嚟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下呢個設計啦。跟住呢邊可以做啲收納位啦。呢個廳空間都唔錯嘅，而家擺咗一個2人位梳化，跟住喺後邊咧間咗一間房嘅。擺咗個1.5米嘅床褥啦，下低呢度咧係榻榻米嚟嘅，有好多擺位嘅地方啦。呢度有個落地窗啊，所以通風採光你都唔使擔心啦。咁後邊呢度咧都做咗一排嘅櫃嘅，闊度大概係60公分到啦。跟住到客廁呢度，客廁嘅空間都闊落嘅，但係冇做乾濕分離咯。呢啲都係膠標嚟嘅，企缸位喺呢度。OK，但係呢個客廁咧係冇窗嘅，跟住呢度就係樓梯下低啲儲物位啦，可以擺雪櫃喺呢個位置啦。OK，我哋出去露台睇下。露台咧長度係夠嘅，但係闊度咧大概係40公分到啦。我哋望出去呢一排整緊嘅咧就係科技園啦，跟住成個景咧都比較開揚嘅，咁樣睇會清晰啲啦。冇遮擋噶，呢邊仲可以望到啲山景。燃氣熱水爐咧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啊，預留咗啲管道喺呢度嘅。OK，我哋睇翻內籠啦。呢個高度同頭先嗰個高度係一樣嘅，2樓都係大概1.2米到啦，頂頭嘅。
但係佢有窗啊，呢個窗係對出去嘅。OK，咁呢邊咧對出去咧就係客廳嘅位置啦。而家擺咗一個米半嘅床褥，咁後邊咧都做咗一排嘅衣櫃嘅，所以呢個收納空間咧你都唔憂噶啦。我哋睇翻呢套價錢啦，呢套總價咧係60萬嘅，首期4.5成27萬，貸款10年，每個月供大概係3300到啦。呢一套租金可以租到2200，回報率係4厘4嘅，單價都係2萬，但係呢個空間利用得非常好啦。2-3個人住都冇問題，一啲都唔會有壓迫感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再睇大啲嘅單位，40平方嗰個。OK， 我哋而家睇呢個係40平方，做咗2房，呢個係雙露台啊。入嚟呢個客廳咧都係中空，3.6米層高。跟住左邊呢度咧係一個開放式廚房，交標都係一樣嘅。呢個抽油煙機冇，上下櫥櫃、星盆呢啲係做好嘅。跟住大家可以參考下呢個設計咯，呢個客廳闊度大概2.5米到啦。到時呢度咧可以做啲收納櫃啊咁樣。OK， 而家擺咗一個2人位梳化。我哋先睇呢個露台先。露台呢度個闊度大概係60公分到啦。OK，望出去係東北向，呢個則咧有東北向同埋西南向揀，都係無遮擋嘅。可以望到啲山景啊咁樣。跟住燃氣熱水爐咧擺喺出邊呢個位置啊。入門嘅右邊呢度咧可以擺雪櫃嘅，頭先冇影出嚟。跟住就到廁所位置。哇！呢個廁所空間好闊喎。洗手盆啦，坐廁位啦。呢度有個凹位係擺洗衣機嘅。OK， 跟住企缸位間開嘅，呢個闊度都 OK 嘅，但係呢個冇窗嘅。OK， 空間係完全夠用啊。跟住佢喺客廳呢度間咗一間房嘅，都係可以擺雙人床啦。後邊佢做咗啲櫃咁樣嘅，跟住呢邊嘅位置咧可以做一排衣櫃。呢間房咧係帶一個獨立露台啊，所以通風採光非常正啦。大概60公分到啦，可以望到山景嘅。OK， 今晚嘅月光好圓啊！我哋上去2樓睇下。呢個閣樓咧都係大概1.2米、1.3米個高度咁樣啦，都會頂頭嘅。而家擺咗一個1.8米嘅床褥，嗰邊一排咧係窗嚟嘅，對出去樓下嗰個露台啊。OK， 所以佢採光都唔使擔心啦。跟住呢一邊咧做咗一排嘅櫃啊。呢度可以當個衣帽間用啦。呢度仲有個梳妝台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哋喺樓下同大家報翻個價錢。呢套係40平方啊，總價80萬，首期4.5成36萬，貸款10年，每個月月供大概係4400到啦。呢一套咧可以租到2800到3000左右嘅，租金回報係達到4厘2嘅。OK， 我哋睇再大啲嘅單位，嗰啲4.5米層高，2樓係唔會頂頭嘅。呢個係4 lift 13伙，物業費係5蚊2嘅。每一層得4伙係70平方嘅，咁每一伙咧都係端頭位嚟嘅，所以佢每間房都係有窗嘅。我哋先嚟睇呢個70平方做咗3房嘅，佢亦都可以做4房，價錢都係一樣嘅。呢個係3房2廳2廁，入門呢度咧做咗一個玄關位嘅，咁呢度做咗個鞋櫃啦。咁到時佢交標咧，全屋嘅家私家電係冇嘅。咁入嚟呢度咧，佢而家做咗個餐邊櫃啦，右邊咧就擺咗一個6人位餐台，可以參考下呢個設計啦。呢個係4.5米層高嘅雙辦公寓啦，佢係可以做到
通燃氣帶露台噶。我哋先嚟睇翻個廚房啦，文電雙水。嗱，廚房呢度咧係做到個緊廚嘅，頭先嗰個玄關位咧喺呢度間開咁樣噶啦。嗱，呢度可以擺一個雙開門雪櫃啦，跟住上下櫃星盆呢啲係有嘅，但係嗰個抽油煙機露頭同埋消毒櫃係冇嘅。嗱，呢度有翻個大明窗啊，都開揚嘅呢個視野。咁呢個窗咧係朝西啊，所以光線比較充足啦。跟住呢度咧做翻個玻璃趟門咁樣啦。嗱，呢度係可以去用天然氣啊。跟住出到嚟咧就係大廳個位置啦。呢個積咧可改造性非常強啊！你一樓佢而家咧呢個開間咧大概係3.2米到啦。咁你一樓全部做廳都得嘅，因為隔離係房嚟嘅，呢啲牆全部都係可以剝咗佢嘅。而家係間咗3房俾大家參考下啦。跟住客廳呢度咧係中空4.5米層高噶。哇！呢個空間感非常足啊！嗱，擺咗一個4人位梳化啦、茶几啊咁樣，呢個闊度都 OK 嘅。而家呢個咁出到嚟咧，呢個係露台嘅位置啦。露台咧佢就非常長啦，但係唔係好闊，大概咧係70公分度啦。嗰個熱水爐咧，可裝喺出邊呢度啊，預留好咗呢啲管道嘅，咁洗衣機可以擺喺度啦。呢個露台係西南向，咁70方呢個積咧係有西南同埋東北嘅朝向可以揀噶。嗱，呢個視野都非常開揚嘅，無遮擋。呢個咧就係科技園嚟嘅。到時咧有好多人喺度返工啦，所以佢個租務市場亦都係比較火爆啦。OK， 遠啲咧嗰邊咧就係沙井嘅市中心啦。OK， 我哋睇翻內籠空間，到時佢交標咧係雙層隔音中空玻璃啊。嗱，呢度可以望到2樓嘅位置啦。佢1樓咧個高度大概係2.2米到，咁2樓咧大概係接近2米啊，1.9米，你身高1.9米都可以上去，唔會頂頭嘅。OK， 我哋先嚟睇1樓呢間啦。佢擺咗一個1.5米床嘅，佢而家做咗啲榻榻米咁樣，嗱，仲做埋個書台同衣櫃啊，所以呢個空間係充足嘅。呢個窗咧係對出去露台嗰個位置。OK， 跟住客廁啦，廁所空間都非常充足喎。嗱，到時呢啲交標係有噶。呢個係乾濕分離啦。嗱，呢空間都夠嘅，仲有啲凹位，都係有窗噶。跟住樓梯下低呢度咧，佢有個位置可以俾你擺洗衣機，其實都可以擺喺出邊嘅。咁洗衣機下低呢度咧就有好多空間可以擺啲拖把啊、掃地機器人啊咁樣，或者擺篋咯。好啦，我哋上去2樓睇下，到時個閣樓都會間好俾大家啲樓梯啊呢啲啊。2樓呢個過道咧都有個窗嘅，呢度係單邊位嘅着數啦。上到嚟比較輕鬆啊，佢一啲都唔斜啊。咁閣樓呢個公共空間咧，其實你可以間房嘅，咁佢就係冇間嘅。你唔間咧，呢度咧採光就更加足啲啦。嗱，望出去就係露台嘅位置，佢上高呢一排都係窗嚟嘅。咁而家係做咗一個書房啦。嗱，嗰度都有啲櫃嘅，其實你可以做個衣帽間都冇問題噶啦。書房啊，或者擺個梳化喺度嘆下都冇問題噶啦。OK， 我哋先嚟睇呢間細房。呢間房西南向，擺咗個1.5米床，可以3邊落床嘅。嗰邊有一排嘅窗啊。跟住咧呢邊仲有位做咗個衣櫃嘅，佢間房都係可以做衣櫃噶。好啦，我哋嚟睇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都係有窗噶。而家擺咗個1.8米床，可以3邊落床噶。呢邊擺咗個梳妝台啦，
跟住咧呢度洗手間啦，呢個係套房嚟嘅，而家做咗。其實你到時可以間開個廁所咧，我覺得唔好做套房咁，二樓另一間房上廁所就會方便啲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又要落一樓。呢廁所空間都 OK 嘅，二樓嘅廁所都可以做到有窗喎，幾實用啊！而且佢空間都足嘅。二樓呢個高度咧，大概係1.9米咁樣啦。跟住主人房呢度咧係有一個衣帽間嘅喎，U 字形完全夠擺啦。OK， 好啦，我哋睇翻呢一套嘅價錢。70方無論你揀3房定係4房，佢嘅價錢都係一樣嘅，總價係130萬嘅，首期5成65萬，貸款10年，每個月月供大概係6600到啦。而呢一套嘅租金咧可以租到4500左右啦，租金回報係達到4.15%嘅。OK， 我哋睇改咗4房嗰個70方嘅。OK， 頭先我哋睇70平方3房喺嗰邊嘅。跟住我哋睇呢個改咗4房都係70方嘅，走廊呢度富麗堂皇嘅感覺啊！我比較中意呢個改造啦。咁入嚟呢度咧做咗一排嘅鞋櫃啦，跟住預留咗一個雪櫃嘅位置，呢邊做翻個緊廚嘅 L 型設計啊。咁佢交標都係一樣嘅，上下櫥櫃升盤係有嘅，有翻個大明窗。呢度咧2-3個人操作都冇問題嘅。都係可以用天然氣，跟住出邊呢度咧就擺咗一個4人位餐台，呢邊做咗一排嘅紅酒櫃嘅。OK， 呢個空間感都足噶啦。不過如果你想個廳仲大啲咧，呢個牆可以剝咗佢，連埋嗰間房嘅。而家咧唔剝嘅話，呢度都係大概3米到啦。咁呢個位置我覺得有啲浪費嘅，可以做啲櫃啊擺位咁樣啦。而家擺咗一個4人位梳化啦、茶几啊咁樣。呢個客廳咧都係中空嘅，4.5米層高啊。好啦，我哋出嚟露台睇下。呢個係雙層隔音中空玻璃啊。露台呢度咧大概係80公分嘅闊度到啦，個長度係 OK 嘅，連通隔籬嗰間房嘅呢個露台。好啦，呢個都係西南向，望出去景係一樣嘅。呢一個則咧係有西南向同埋東北向選擇嘅。OK， 嗰邊咧係市中心啦。咁呢邊咧就可以望到啲山景啊、河景啊咁樣啦，視野係非常開揚嘅。OK， 我哋睇翻內籠空間，咁樣望上去咧就非常舒服啦。佢1樓、2樓都唔會有壓迫感嘅。因為個2樓嗰度咧都係可以企得直人嘅，如果你唔係2米嘅話。我哋先嚟睇呢個客廁，呢個客廁空間非常充足啦，企缸位都夠長嘅，可以擺浴缸嘅。OK， 乾濕分離，有翻個窗啊。好啦，睇1樓呢一間房啦。佢1樓1間房，2樓有3間房嘅。咁佢呢間房咧係做咗一個辦公房咁樣啦。呢度做咗一排櫃，擺咗一個辦公台嘅。咁你都可以擺個米半床，做啲衣櫃喺呢邊都夠位嘅。佢呢度係帶露台嘅呢間房，所以呢個採光非常足啦。佢每一間房都係有窗有櫃啊。樓梯下低咧都係有啲擺位嘅地方，咁個洗衣機咧你可以擺喺出邊，亦都可以擺喺入邊啊。OK， 我哋上去2樓啦。呢個樓梯非常好行噶，你唔會好攰咯，上到嚟輕輕鬆鬆咁樣。2樓呢度有3間房，我哋睇第2間房啦。呢間房咧做咗書台。定制櫃，呢度做咗啲榻榻米，擺咗一個雙人床。呢個咧就係望出去景同露台望出去一樣嘅西南向。跟住到另一間房，第3間房啦。呢間房咧擺咗個米八床，空間都非常足嘅。嗰邊咧做咗一排嘅衣櫃啊，
大概係有2.8米到啦。呢個衣櫃長度闊到60公分，所以你幾多衫都夠擺啦。呢度做咗個床頭櫃啦，跟住呢度有排窗嘅，佢係對出去客廳嘅位置，中空嘅位置啊。我企喺呢度都有啲風啊。嗱，呢一排窗連到去呢度嘅係可以開嘅，我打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呢一排全部都係啊吓，呢度可以打開通風嘅，跟住嗰度咧都係嘅，成排都係。OK。所以呢個咧住落啦比較舒服啦。嗱，另一間房，最後一間，而家擺咗一個1.8米床，可以3邊落床嘅。同樣呢度咧做咗一排櫃嘅，都做咗個書台，都係有窗噶，對出去出邊嘅呢個窗。每一間房都非常舒服，通風採光。跟住呢個客廁啦，頭先嗰個70方改咗3房咧。2樓嗰間房嗰個廁所係套廁嘅，咁呢個咧就擺喺出邊客廁，方便大家用啦。呢個廁所空間都非常大嘅，洗手盆喺呢邊啊，跟住坐廁，嗱，空間足嘅，有翻個窗啦，跟住企缸位仲大啊，你睇下，嗱，同小朋友沖涼啊都冇問題啦，2、3個人啊，跟住擺浴缸啊呢啲都不在話下啦。呢邊都有翻個窗嘅，呢個廁所有2個窗啊，企缸位同埋坐廁位出邊都有個窗噶。呢個實用啲咯，頭先佢就係2樓做咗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咁樣啦。樓梯下低呢度咧都係有個窗噶，通風。OK， 我哋睇翻呢一套嘅價錢啦，同頭先嘅一樣嘅，總價130萬，首期5成65萬。貸款10年，每個月供大概6600到啦。咁你揀4房咧個租金啦，可能租高100-200咁樣啦。你預佢4500到4800之間啦。租金回報咧都係4厘2左右啦。咁單價咧都係18500，非常實惠啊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喺樓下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。先嚟講缺點啦，呢個屋苑距離地鐵站係有啲遠嘅，大概4公里。咁樓下有巴士站，可以搭巴士7個站過去地鐵站啦，亦都可以 call 車，大概10零分鐘。咁未來咧有條18號地鐵線，距離屋苑800米，步行可以到嘅，第時就可以方便啲啦。但係勝在地段好啦，深圳向西發展，大灣區核心會展產業同埋科技園會帶動成個區嘅升值，未來重點發展啊！最主要係咩呢？平啊！相對深圳其他區域，呢度性價比超高啊！而家發展商大劈價，總價40萬，首期18萬，月供2200就可以攞低佢啦。深圳大前海片區喎，重點發展啊！咁如果你前期唔住咧，亦都可以放租出去，細則嗰咧可以租到1500嘅，咁租金回報咧係達到4厘5噶。如果你預算有限，又想喺深圳，又要有發展潛力，呢個盤絕對係選擇之一啊！如果對呢個盤感興趣咧，可以聯絡視頻右上方嘅2維碼約阿 wing 睇樓喎，我哋包接包送包埋餐啊，送家私家電或者係物業管理費噶喎。好啦，今期到呢度，下期見，拜拜。深圳40載峥嵘歲月，從羅湖、福田、南山，再到寶安。2021年，深圳發展繼續向西，百億舊改，區域升級。寶安沙景，大空港第一輻射片區，2+3產業體系，打造國際海洋新城，超29個舊改項目齊發，帶動片區蝶變升級。華潤金豪小鎮，約300萬平方米佔地規模，打造國際文旅產業中心。新橋東情動科創風潮，匯聚區域2大科創新城。新橋智創城，距離項目約2公里，佔地約230萬平米，等於3個南山科技園，約400萬平米科創產業集群，匯聚100萬高薪人才。深圳激光谷，距項目約600米，約34萬平米激光產業園區，盡享發展紅利。多重戰略規劃加舊改雲集加西部科創高地，將為區域未來前景塑造無限可能，推動區域建設發展，升級沙井人居生活範本及商務公寓，創想辦公，繽紛商業於一體的商務綜合體，助力城市精英幸福安家，在新時代中創造經典品質，啟幕理想生活新篇章。